好好見。係點樣？我哋去兒童區，好，跟住我就會變呢個係咪古天樂啊？啊，冷太冷。冷。喂，掂到。哇！咁咪真係多翻嚟。我始終覺得喺好冇希望嘅環境底下，你都唔能夠抌低希望呢兩個字。2019年，香港人經歷嘅係抗爭；2020年，香港人面對疫情、國安法，之後好多香港人開始移民，流散各地，搬屋、搬錢、搬人。香港人開始喺唔同嘅地方生活，而香港都可能再唔係我哋以前嘅香港。不過香港人從來都係生存遊戲嘅專家。睇下最後邊個冧先啦。阿媽話屋企人喺邊，邊度就係屋企。咁我會想講，唔使分咩海外同埋在地，只要係講香港人嘅聲音，嗰個就係香港人嘅網台。我係 Kelvin，你收睇緊嘅係 CC 新聞。走出去，放眼世界，增長見聞，唔好做井底之蛙。你想原地踏步，定係屢創新高？逢星期二兩台聯播，笑談中國經濟，有我 Kelvin 同埋堅尼地正經馮志直。新年快樂！新年快樂！新年快樂！你蟹鹹嘛你？我有啲蟹後，有啲網友託我問候你，你啲盤。起我冇事，好似係咪翻嚟啦？我冇睇幾日喎，係咪？我得幾日唔係啊嘛？我得幾日咁我冇睇2-3日，我以為冇乜事啊嘛。前嗰輪翻上嚟，我覺得一切如常 OK 啦，係咪啊？台積電嗰啲都上翻嚟啦，係嘛？你繼續唔好睇咯，繼續唔好睇。冇事有事咩？冇睇。我諗住我第2-3日上翻嚟之後我就冇睇過咯，而家有啲啦。搞錯啊，特朗普啊，大佬！喂，我諗住特朗普新聞可唔可以即係慢少少？我明嘅，上年我哋嫌呢個世界冇乜新聞，你嫌咋？我冇嫌過啊，大佬！你呢啲咁嘅即係叫不叫咩啊？唯恐天下不亂，唯恐天下不亂啊！而家啊，咩唯恐天下不亂啊？特朗普佢可以一日做3-4個政策，全部都可以上到頭條嘅。跟住 Marco Rubio 自己又走咗去揾嗰個咩 Mary Carey 啊，你好中意睇嗰個咧？好中意睇嗰個 show 啊，即係個 talk show，其實係個網台嚟㗎嘛，應該 suppose 係。咁然之後攞去做訪問，嗰個訪問內容啊多嘢到想死啊！由巴拿馬運河講到格陵蘭，講到香港嘅和黃，最陰公就要講埋好自為之。過咗一日，諗住你可以報出嚟啦，報出嚟今日巴拿馬運河行出嚟同佢講我準備要退出呢一個一帶一路。阿馮我唔想做啦，已經好多嘢做啊，大佬！即係好癲啊！嗰位網友，即係十個我都做錄唔切，即係其實真係要分工。其實呢壇嘢，你 Marco Rubio 去咗巴拿馬嗰邊啦，係咪？咁但係你上個 Meghan Carey 我都唔知，你仲有咧嗱，我先佢講巴拿馬咪上 Meghan Carey 嗰度講嘅咯，唔係，但係佢都有去巴拿馬啊嘛。係啊，但係你知唔知去巴拿馬？我哋中間我哋你啊都一定 miss 咗單新聞嘅，因為大陸新聞嚟嘅。係。就係當美國喺度出控檢控緊或者想拉巴拿馬嘅時候咧，華文新聞咧，你見到咧中國外交部同埋啲華人咧係希望巴拿馬叫佢加入呢一個中國嘅一啲即係 initiative 嗰度嘅，即係叫佢加入唔知金磚五國定啲咩 block 更緊密關係，所以中間係爭過一輪嘅。係。咁但係即係你咁搞法，你點報啊啲新聞？出10節都報唔晒啦。即係嗰啲網友真係好震撼。其實而家啲即係睇呢啲新聞咧，其實唔係。即係有啲我哋要睇翻個一手嘅 source 噶嘛，即係譬如話你講訪問啊，頭先阿 Jackie 講嗰啲咧，譬如達沃斯都話口未完啦，係咪先？其實達沃斯你都勤力，我都未做啊，我都會喺我財經節目嗰度做翻一集講嗰個過咗啦嚇，唔緊要，有啲人唔怕，唔會，有啲 OK，
同埋係啦，咁嗱大屋市論壇其實 Donald Trump 以外咧，都叫做有一啲訪問咧係值得講，但係冇人，但係已經兩嘢過噶啦。OK，嗱大屋市過咗，好啦，跟住都唔好話大屋市，就算再早啲嗰啲聽證會咧，其實都未聽晒嘅。即係而家我覺得 Donald Trump 咧，嗱如果有睇波嘅話咧，嗱有睇波嘅話咧，嗱呢個比較爭議性啲，因為好多人咧就唔中意摩連奴嘅。咁而家摩連奴都好飛歐啦，因為去咗費倫巴呢個。係咪土耳其聯賽嗰邊啦嚇？即係開始冇咁即係冇飛歐咗啲啦。OK，咁但係佢以前咧有一招嘛，跟住摩就係將所有嘅壓力咧就去晒摩連奴嗰度，即係佢係極度爭議性人物嚟噶嘛。咁咧佢就咁咧就啲球員咧就可以專心啦，嗱就唔會有啲人煩你啦咁樣。你發覺 Donald Trump 咧有少少係咁樣。嗱，其實呢啲關稅咧，你諗深一層，你應該要問下。嗰三巨頭嗱，就算你唔問 Marco Rubio， 即係話晒國務卿啊，係咪要問下個貿易代表咧？阿 Glier，Jamison Glier 啦，就算唔係問佢，都係咪問下商務部長呢個 Howard Lutnick 咧？佢哋唔使出嚟回應喎。Lutnick 係冇做，我想講 Lutnick 係呢幾日係冇新聞嘅，明明所有嘢都同商務有關，DeepSeek 又同商務部有關，係啊，商務部係發咗個聲明出嚟嘅，關於 DeepSeek，但係冇見過 Lutnick 嘅，係喂，佢哋係可以安心靜靜，佢得閒過我哋啊，即係佢係專心地去做嗰樣嘢。OK， 所有焦點咪就係 Donald Trump 嗰度，但係話雖如此，都仲係有睇唔晒新聞，譬如。我唔知你睇幾多聽證會啦，嗱，即係我而家就淨係仲未爭少少未睇晒Scott Benson 嗰個聽證會，其實都好精彩，即係都係好精彩，即係你睇啲議員點樣問佢，係嚇，佢哋係仲要 nominate 要過聽證會喎，係啊，我哋真係完全已經冇諗過，係佢哋未正式宣誓。點解要睇咧？因為 Scott Benson 同埋 Howard Lutnick 咧，呢啲係即係真係。我唔係話 Donald Trump 唔係啦，但係佢哋真係喺商界嗰度係有政績噶嘛。佢哋係即係譬如你跟索羅斯係咪？即或者你譬如索羅斯叫你 draft 個 plan 出嚟咁樣，你唔好同佢講話得㗎啦 ，it's great again 咁樣嘛。你唔可以 hea 佢㗎嘛。你真係要有計劃有部署。咁你問 Donald Trump 咧，其實你問唔到啲咩出嚟嘅嚇。即係我明白記者好中意問 Donald Trump 嘢咁樣。即係譬如當啲人佢宣布加關稅嘅時候，啲人問佢。喂，咁有冇啲咩做係可以令到嗰個唔使25% 關稅啊咁樣？跟住原來 Donald Trump 其實佢不斷重複啫嘛，唔會喎，芬太尼啦，非法移民啦，好龐大貿易赤字啦，好唔 fair 啦，我哋好冤枉啦，我哋美國我哋好慘啦，跟住有冇得傾啊？啱啱出嚟噶嘛，佢又話啦，喂，加呢一個加拿大、墨西哥20%，中國10%。前嗰輪啲人問佢，你係咪想傾嘅咋？可以傾嘅喎，跟住佢今日出嚟話冇得傾噶啦，加硬噶啦咁樣，係啊，咪先？係啊，但係擺到明又有得傾。喂，其實我想講咧，你講呢啲係唔係叫事小事大啦？呢啲係我哋關心嘅事啫。你知唔知同一個時間咧，佢係做緊好多啲咩反左膠啦、LGBT 啦、Federal Office 炒人啦、重新裁過員啦，跟住有個唔知做 agriculture 嘅老臣子 Bush 年代做到而家同得罪咗佢又炒啦。你知唔知係我係啲左膠嘅話就大鑊啦？你知唔知？係點解？我係華盛頓，我係嗰個紐約時報啊！我都唔知我頭版出得你邊條。你一年10個政策出嚟咧，即係佢係嗰啲講粗口嗰啲咧。你講一個粗口，我覺得你好 offensive。佢講咗50幾隻字，燒生咁樣講粗口，嗰下你係覺得即係你又唔使睇左媒擔心啊！左媒不知幾咁開心。喂，你喺拜登年代簡直係收視新低啦，或者你高 work 嘅高 broke 嘅大佬，都冇人睇，係咪先？都冇悶到嘔。喂，而家有個 Donald Trump 有個稻草人喺度，哇！全部都你亂肥啊，你基本上都有收視噶啦。係嘛？即係簡直係啊！但係你個新聞會變得好冇質素㗎。你邊最冇質素？我喺某一個左圈咧，嗰個真係個左膠圈嚟。我特登去入去咧，就係想睇下其實佢哋嗰班係一班激進左翼人士，咩人都喺晒度，喺加州嗰啲 friend，美國嚟嘅。咁即係香港人，美國嘢嚟嘅。唔係香港人嚟㗎，美國人嚟㗎。全嗰啲真係好膠嘅左膠嚟㗎。佢仲喺度討論緊呢個墨西哥灣係咪定係叫 American 灣咁樣？跟住我差啲想講我喂，其實個世界 move on 咗好耐啦，我哋仲有大量大新聞衝過咗啦已經。跟住然後近排就講緊取消 pronoun 又炒咗一日，即係 Donald Trump 嗰個 work-life balance 真係好勁，即係佢一日落咗40-50個行政命令，跟住星期六日去打 golf，真係追漲。即係我明白 Jackie 就係你會想問一樣嘢就係你有冇咁趕呢？即係有冇咁心急咧？或者淨佢好似咧，即係佢冇做總統咧，好似人哋嗰啲入冊咁樣啊！
即係你睇嗰啲古惑仔戲咧，即係咪我要翻嚟，我要攞翻冇咗20年嘅時間咁樣喎？佢好似忍咗好耐，一上任埋台，哇！即係啲行政命令，即係譬如你講嗰啲，譬如話左類嗰啲相關嘅行政法，我哋真係冇乜時間講。譬如啲咩兩個性別啦，跟住然後 DEI 全部取消晒啊，咁風電啊全部取消晒啊，跟住然後有嗰啲 DEI 又取消晒啊，嗶哩吧啦，你都唔提嘅，基本上係啊。咁啊，係啊，我記得好搞笑咧。以前咧係咪我唔知呢度仲有冇人記得邊個叫 PL 啦？AC 米蘭或者祖雲達斯個總場啦。佢寫咗個自傳出嚟，佢講嘅。佢話佢當其時踢波嘅時候得3樣嘢做嘅啫，就係練波、操練同埋玩呢一個嘅加度數，即係戲弄加度數。特朗普其實個人生都好似呢排就做3樣嘢嘅啫。加關稅、外交政策同埋玩左膠，跟住就瞓覺啦。呢個即係加關稅同埋外交政策，我哋就真係值得去即係研究一下。即係究竟你盤棋係想點捉咧咁樣？即係我哋上個禮拜嗰集我哋就覺得有個幾得意之處啦，就對於中國咧係留一手嘅。即係佢最重炮唔係瞄準住中國嘅，係瞄準加拿大同埋墨西哥嘅。咁有啲人就認為係極度愚蠢啦。我見到有個標題都好好笑，即係話佢呢個 dumbest trade war of history 啊，高啫，dumbest trade war of all time 咁樣樣，係唔係咧？咁樣咁嗱，你可以。即係呢個好信仰式嘅，你可以話，你中意 Trump 就覺得佢乜都得啊，你反 Trump 就覺得佢乜都唔得咁樣，係唔係咧？係咪冇一個理性嘅研究空間咧？咁樣，咁我又覺得又唔係嘅。嗱，我自己即係我都好嗱，我唔侵粉，我唔係 OK 咁嗱，我當先唔好計 Trump 粉啦。咁嗱，你係咪當 Scott Benson、Howard Lutnick、Jennifer Glick 全部都係傻仔先？嗱，呢個係我個前設就係佢哋唔係傻仔啊。咁佢都唔會係完全任 Donald Trump 起舞噶嘛？即係你都解釋唔到噶。即係你起碼你解都要有個譜噶嘛？點解要加同埋墨要加25% 關稅咧？咁樣嗱，我配合埋你啱啱 send 出嚟嗰單新聞咧，就話而家中國話會想同美國 deal 啊嘛。嗱，呢個我又好意外嘅，人哋加你10% 啫嘛，做乜咁快走出嚟咧？唔係，佢唔係加你10%，喺現階段再加10%。之前我哋俾咗份 Peters Institute 嘅數圖咧，而家已經係19點幾個 percent 噶啦。喺 in general 嘅 products 因為有啲 product 會高啲，有啲 product 低啲啦。你19點幾個 percent，再加多10%，係3成關稅咯，大佬。喂，個出口業死俾你睇噶咯。你望下我哋嗰啲咩 PMI、CMI 嗰啲，全部都瀨晒嘢噶咯，唔係唔傾啊嘛。嗱，呢個 Jackie 講嘅 OK， 你唔係啊？粉紅嗰啲唔係咁講啊，粉紅嗰啲一片都係覺得係你美國自己死啊嘛，你揾石砸自己隻腳啊嘛，你自己出口商自己要承擔翻，最尾係去翻你美國消費者嗰度啊嘛，係嘛？即係佢哋嗱，如果咁嘅話，其實你中國冇嘢驚㗎，我使乜同你丟啫？咪由你自己死咯。係咪有你交？係啊，但係中國真係驚㗎嗱！我記得幾日之前 send 咗單新聞出嚟㗎，佢話美國咧官方通報呢一個紐約南區咧就已經咧就裁定咗有2間嘅公司呢一個精奧生物啦喺湖北嘅，另一間咧就唔知咩公司就涉嫌運送芬太尼嘅嘢去到美國。喂，擺到明中國交咗人頭㗎啦！我哋有芬太尼啊嘛，我喺湖南幫你捉咗2件，已經解決咗，通報咗出去㗎咯喎。係肯定驚嗰件就漏2件過啊嘛，然後引導咗過去美國啊嘛，係啦，嗱好啦，人頭又交咗啦，嗱佢講嗰啲條款咧，Jackie send 嗰個新聞出嚟，嗰個條款包括就係話我唔貶值咁樣，人哋都冇話你要貶值，即係人哋都冇指夠你知，即係我自己講咗先，嗱，總之我又唔貶值，我又交咗人頭，仲話我會加大投資添，我即係俾錢啦，係咪即係磅水？點解要咁快？佢唔貶值係咪同美國講㗎，定係同中國人講㗎？我唔知喎。唔係咁，你單因為哇嗱，你呢個就哲學問題啦，係啊，呢個哲學問題，我覺得同美國講咯。佢因為如果你同國民講話你貶值，我仲驚喎，大佬。你唔貶值都大鑊㗎。你唔貶值嘅話，咁咪加關稅，咁然後你出口咪少咯，你咪少啲單咯。都大鑊㗎噃，你唔貶值嘅話，我要劈價㗎咯。我唔覺得係同國民講呢樣嘢喎，你同國民講係講緊你美國死啊嘛，我哋中國好強大啊嘛，貿易戰係你自己傷害，或者所謂嘅咩冇人有着數嘛，官方講法就話
咁點解會嗱？即係你我其中一個我哋即係因為你都要諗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啦。OK， 我唔敢講呢個唯一一個可能性啦。其中可能性就話中國即係要急住快啲去傾掂數。點解中國急呢？嗱，我自己有咁樣嘅諗法，我哋可以研究下睇啱唔啱。即係我覺得今次揼呢個加拿大、墨西哥呢，係我覺得係揼中個要害嘅。我就睇翻呢，由19年即係疫情前去到而家嗰條數呢，其中一個好大嘅分別，即係由18-19年啦，或者就貿易戰第一次開打到而家呢，就係中國去美國嘅貨就嗱，佢都多嘅，但係按比例咁慢慢增長啦，即係唔係話多咗好多咁樣啦。但係中國去墨西哥、加拿大，尤其是墨西哥就多咗好多。OK，中國去墨西哥呢，係由大約疫情前400-500億咧，去到800幾900億嘅。OK， 咁然後墨西哥去美國咧又多咗好多咁樣。咁其實即係我懷疑就係其實都唔使懷疑，好多貨咧其實就撈咗去加拿大、墨西哥嘅，係啦。呢個其實呢個肯定係冇咗呢個肯定係呢個肯定。好啦，而家一個問題就係點解會經墨西哥、加拿大，就係因為你中國直接去美國有啲貨係直接有關稅嘅，我經墨西哥、加拿大呢就唔使啊嘛。好啦，而家就係全部都要加關稅。你話本身譬如中國25%，你墨西哥又要，加拿大要，咁嗰啲入口商，咁我就唔會同你再攞貨噶咯。因為我都避唔到，除非你 wow 到冇雷，唔知 wow 到去邊啊！但係你 wow 咗過去嗰兩個咧，先至係最好嘅，因為當其時嗰兩個有美墨加協定最平關稅，所以你抌去嗰兩邊就 O K 嘅。係，但係你其實你睇翻今次加拿大關稅咧，阿特朗普係有個策略嘅。你見到咧，佢唔係加拿大25%關稅，其實佢成句咧啲新聞咧係我加拿大25% 關稅，除咗能源產品，能源加10%。你見到好精準嘅，因為能源我冇記錯咧，美國入口加拿大能源係好多嘅，即係你講緊石油啊、天然氣，其實加拿大運好多過美國。佢嗰啲只係加10% 關稅，啱啱好加少少嘅啫。對於美國對於加拿大嚟講咧，傷，不過唔算好傷。所以你另外加25% 嗰啲關稅嗰啲咧，其實你諗下咧，其實就唔係一般嗰啲加拿大產品咁滯嚟㗎啦。即係除咗有呢個即係有 maple syrup 之外，有冇咁多？有冇咁多 syrup？ 係有 syrup 同埋有木材之外咧，其實有部分你係唔知啲咩嚟。佢即係佢統一加咗25%，所以我懷疑咧，因為佢仲未落 Scott Bessent 㗎嘛，呢堆嘢係咪？佢應該係落咗邊個㗎？Hunik 先㗎嘛。Unic 要負責去 draft 噶嘛，我懷疑落到去條單咧，你會再清晰睇到嗰25%關稅邊一類型 product 為多，即係我幾肯定 pharmaceutical 係會加好多，即係如果你係擺化學品過嚟經過即係加拿大過嚟運嘅話咧，就肯定加硬25%噶啦，咁啊其他就唔知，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都啱嘅，咁但係加拿大好似好強硬喎，同埋墨西哥我反加你加稅關稅。喂，因為佢喂係啦，嗱即係頂得幾耐呢個再觀察啦，唔需要咁快決定即係加拿大同墨西哥。即係我諗好多人，即係我自己都覺得其實最尾都要埋台傾掂數嘅。OK，咁但係你見到今次咧，Donald Trump嚟傾都唔傾，我加咗你先。我覺得咧就係其實就隔山打牛。就係打埋你中國撈去墨西哥、加拿大嗰條數，你都唔好睇少呢樣嘢，因為中國就跌到中國就而家美國第3大出口國啊嘛，第一、第二就係加拿大同墨西哥啊嘛。如果3個國家咧都係要加咁重關稅嘅話，其實終極瀨嘢一定係中國商品。嗱，唔好話邊邊損失先，中國商品一定係瀨嘢嘅。咁所以但頭先你講嗰個數字係有啲錯㗎，因為咧我哋係講緊美國作為關口入咧，其實就係美墨加三國係佔美國入口40%。我嗰次睇嘅資料係加拿大、墨西哥最多，中國係其次，最第三。但係如果你round 咗過去嘅話咧，其實即係美國同埋墨西哥加拿大同墨西哥入邊咧，都有部分嘅出口咧係嚟自中國或者中國資金嘅。所以按道理其實呢一個關稅咧，只係加緊大部分係一個國家嘅。冇錯啦，呢個就係我自己覺得嘅睇法。所以點解你中國一計條數，點解要咁快傾咧？就係話你之前我慢條斯理，你加下關稅，我起碼我避到啊嘛。
我靠貶值我俾咗一部分，我挖去其他地方一部分，譬如挖去加拿大、墨西哥、東盟咁樣，係咪？再經嗰邊出咁樣，喂，我空間換取時間，係咪？咁同埋都同埋兩日有個疫情啦，有個好合時嘅疫情我哋可以陣間再講啦。喂，但係你今次第一當冇疫情先啦，係咪先？喂，你硬食噶啦噃。係嘛？你而家咁嘅經濟狀況之下，突然之間嗱，中國加10% 關稅，一定有壓力啦，係咪先？點都有啲壓力㗎。就算你話10% 唔多，都有啲再on top 加上去有啲壓力啦。另外你墨西哥加拿大嗰邊又攞少啲貨咯，係嘛？咁你幾重咁樣嚟㗎咯？咁我點搞？點頂啊，大佬？就頂唔住。同埋你諗下咧，就係嗰陣時講啦，就係啲中國人去咗墨西哥之後咧，你咁樣加法佢之後咁樣 check 法咧，你點知嗰間中國公司會唔會真係將成個生產基地搬晒去墨西哥，自己轉埋墨西哥嘅公司嘅？即係好有機會係咁樣做噶嘛？因為而家咧係中國商務部嗰邊咧係出聲，就係話唔好將咁多嘢批出去嘅啫。佢話你盡量將嗰個包裝等等嗰啲擺喺出邊，但係個製造擺喺中國境內，咁你先可以養翻住啲人啫嘛。如果你真係發覺，喂，唔係喎，佢真係加關稅，真係做好多嘢喎，咁我中國嗰 part 我唔做啦，我直接喺晒墨西哥啦。咁你即係都未必得，都未必得。嗱，我啱啱聽阿博士喺另一個大台嘅訪問幾分鐘佢 send 出嚟啦，我哋 group 嗰度咁樣，佢咧就話美國咁樣做法咧，仲有一個效果嘅，就係咧呢個真係美國霸權啦，就直情將墨加邊境一啲公司咧，直情立埋嚟。佢話因為你墨西哥加拿大始終都係一境之隔啫嘛。喂，我喺你一境以外，我要俾25% 關稅，佢不如搬埋入嚟，何況入嚟仲要減稅添，係嘛？好啦，嗱，我啱啊，因為佢而家同一時間有兩招喎，佢加關稅，嗱，第二招咧佢未出嘅，佢話有第二階段嘅 Trump cut，即係有機會美國會成為咗其中一個西方世界低稅制國家。一定係啦，一定係。佢本身21都已經唔算特別高，你最交去到15。哦，你睇你俾呢度，你睇呢度我今個月交稅啊，頂你！喂，真係喎，你嗰個思維嗰個心，喂，你司紀員食屎啊！呢個幾時落台？係啊，你諗下阿邊個啊 Bernard Arnault 啊 ，LVMH 啊，佢直情話，咦，搬去美國都唔錯。咁樣講，喂，我呢度都貴啦，法國嗰度啊，大佬。喂，你有冇諗搬竇啊？你有冇諗住搬去美國？喂，考慮下啦。我真係，你知唔知？我而家望住司紀員，我真係 keep 住張稅單啊！我第一次，我完全覺得，即係英國嗱，講真，英國係好地方嚟嘅。但係啲稅係真係重嘅，重都唔緊要啦。你望住個政府嘅 performance 咧，我真係到今時今日為止，我覺得我交 council tax 算啦。喂，你搬去講真嘅，你真係可能考慮下，你有冇計搬去美國？即係講真嘅，係啊。搬去美國，我哋 keep 住攞asylum啊，又去美國。使嘢都asylum嘅，咁你可以有專才你嘛，大佬，你冇咁大得。你有冇咁大睇你自己？有冇太睇小自己？我覺得嚟緊一個俾鄧炳強幫手。我要搬去美國啊，炳強，我可以幫手。你成日諗下呢咁嘅嘢，大佬，你可以去發展經濟噶嘛，大佬啊，你可以參與。喂，我講翻呢個嗱，即係當即係講翻呢個關稅，即係博士就用一個貿易理論嘅角度去睇呢件事，係好合理嘅。你墨加邊境嗰啲，你可以搬俾美國吸埋入去啊嘛。你中國就冇得吸啦，係咪先？哇，咁鬼遠！但我從一個中美角度呢，我點睇呢？就話第一階段貿易協議呢，就將不少嘅廠呢，或者不少嘅商品呢，就已經由中國撈到墨西哥、加拿大。嗱，佢哋諗住冇事啦。OK， 好啦，而家再加墨加都唔得啦。咁嗰堆公司嘅話呢，你得幾個選擇嘅啫。你搬到入美國嘅就梗係搬入美國啦，搬唔到嘅硬食25%。係呢兩個選擇嘅啫嘛，係嘛？咁啦，咁你硬食25%會唔會有機會個盈利真係 cut 咗？中國嗰啲係執得啦，如果中國貨啲25%，你已經係去到割肉咁滯嘅咯，咁平嘅咯。咁嗰啲咧就基本上已經係做唔到落去噶啦。搬得入去嘅話，喂，咁如果對於美國嚟講，我咪完全 under 我 control 啊？係嘛？你諗下，直情而家墨加都嫌唔夠控制。係咪直情喺我美國眼皮底下咁樣？喂，咁你真係好惡㗎呢下。咁你咁樣去睇翻咧，佢呢下係嘅，佢自己都話佢自己都會係受傷嘅。咁但係呢個係即係喂，打仗就係咁樣噶啦，邊度打仗係自己唔流血㗎。但係你見到呢個，你講到呢一度咧，我記得咧嗱，我冇 send 俾你，因為我朋友啱 send 咗過嚟咧，我哋多謝即係
港美教育交流嘅老師，因為我哋有部分老師咧係做呢一個嘅金融業，佢啱啱提醒我，佢話咧而家咧出咗新聞出嚟咧，就係 Morgan Stanley 咧係希望嘗試咧係將呢一啲金咧搬翻去美國嗰邊，即係因為驚之後金咧都要加關稅運金過嚟，所以其實佢唔止吸廠㗎，你諗下原材料咧所有嘢咯係夾晒落去美國，而家係萬劍歸宗將個 storage 擺翻落去。你萬劍歸宗呢個字真係講得好好啊，係真係講得好好啊！即係而家我哋再諗翻轉頭，即係我哋即係個思維真係要跟住變啦，因為好難想像嘅。譬如話你 Donald Trump 當初講話要製造業翻美國嗰時，即係全部都當係笑話咁睇啦，係咪先？呢個我諗又去翻啲左報度，又變成 the dumbest idea of all time 啦。但你搞下之後，因為我哋讀經濟，我哋有時要將個感情放低，即係你見到好多經濟學家咧，佢改唔到啊！即係我講緊外媒左媒嗰啲經濟學家啦，譬如一講關稅，一講嗰啲非全球化啲嘢咧，佢就唔啱聽啊嘛，係嘛？但事實上邊有啲嘢係永恆啊嘛，利益就永恆嘅。好似好簡單，一間廠咁樣，你話美國度做開廠，哇好貴，人工好貴。OK， 當你外邊開廠25% 關稅，裏邊開廠減稅。咁佢老細就會計數噶嘛，因為老細係冇感情噶嘛，老細淨係計錢嘅啫嘛。佢計嘅同埋最多咪咩咯？最多我間廠入邊喺墨西哥間廠出口繼續去翻墨西哥，咁但係本身去開俾美國條拉，我咪諗下會唔會喺美國開間細廠，淨係 serve 翻美國條拉都算啦。係啦，即係呢個道理。然後我哋就揾到啲咩實質嘅例子，好似當初印度，譬如話嗱，印度而家都幾理氣啦，係咪先嚇？即係佢冇辦法，因為始終即係新興市場嚇都係問題，但係對你拉遠翻對上嗰幾年，其實印度係發展得好快噶嘛，係嘛？咁當時印度發展製造業或者要搞比較高科技嘅製造業嘅時候，啲人又話睇又話唔 OK 啦。我哋揾一個試金石嚇，一個金絲雀就係 Apple 啊嘛。當 Apple 喺印度即係生產到啦，有咩生產唔到？係咪先？好啦，而家我哋計翻美國啦。美國搞啲高科技唔掂㗎，咩將半導體翻美國。你睇啲人好貴㗎，跟住左膠唔翻工㗎，要搞工會啊！你睇間台積電 Arizona 廠係嘛？佢搞到。如果台積電 Arizona 廠喺美國搞到啊，其實冇藉口㗎啦，冇乜廠係搞唔到㗎啦。即係如果係要搞，其實係搞到咧，係貴，你賣貴啲咯。美國人買唔起咩？唔係嘅，咁啊同埋唔單止賣貴啲問題啊，我哋 miss 咗個 factor。其實今時今日人力資源咧有可能俾其他嘢代替嘅，所以如果唔係點解搞咁多一啲 physical AI 啫？而家成日想講機械人啊、製造工廠啊嘛，人貴咪請少幾個咯，冇錯，係咪先？冇錯，工序做咗佢嘅咪做咗佢咯，全自動化咪全自動化咯。你最後你用乜嘢取代人啫？就用資金取代人啫嘛。美國人投資者大把錢，係咪先？如果你可以比較大啲嘅 capital investment， 然後請少10個美國人嘅話，咪請少10個美國人咯，仲一樣啫。係啊，即係嗱，我唔係講到話呢個咁樣嘅 trade war 係即係美國係贏緊咁，絕對唔係，亦都唔係講即係我哋要再觀察，亦都係七傷拳嚟嘅 trade war。係啦，只不過個比例點，我覺得冇得咁快決定咯。嗱，咁仲要講翻就係話，買貴咗啲嘢，咁咪通脹咯，咁咪大鑊咯。咁嗱，我哋又要留意幾樣嘢啦。首先，譬如 Jackie 所講就係話，你人手隨住科技發展會唔會代替到啲呢？第二，就算你講原材料，就算你講一啲比較低技術嘅產品咁樣，你唔好忘記呢個世界好大喎。而家經歷過呢4年至6年嚟講，其實好多其他國家個製造業都發展得好快喎。你唔好睇少。喂，所謂 Global South， 東南亞你真唔可以睇少喎。喂，即係印度啊、越南啊、印尼啊，係咪？仲加譬如拉丁啊，仲有東歐咧。東歐其實啲人工相對上已經未必貴好多嘅咯。你仲要歐元咁樣貶值法，呢度夾埋，可能頂到你中國，譬如話你3-4成產能咁樣。喂，咁嗰件事就唔同啦。因為對於美國嚟講咧，我買同一個產品 ，make in 波蘭 ，make in 呢個柬埔寨。Make in 中國對於消費者嚟講，個分別可能不太大，係嘛？我最主要就係由你中國度抽血啫嘛，即係講得再白啲啊，係嘛？但係對你中國就頭暈啦，係咪先？你話唔係我搬啲咁，其實嗰啲廠都係我嘅，你搬得幾多走？
係嘛？呢個我哋都傾過。同埋你搬咧，你係要搬埋個 control 走嘅。係。如果嗰間工廠嘅老闆走得過去墨西哥，跟住然後走得過去菲律賓開廠咧，你對佢嘅 control 就少咗好多噶啦。你今日係商務部勸佢，你唔好走啦，你啲人唔好搬出去啦。如果真係搞唔掂嘅時候，喂，我間廠嗰邊唔使擺檔位噶嘛，大佬，我真係自己搞都得噶啦嘛。咁所以做完之後，分分鐘去到就衰啦。我轉間墨西哥廠啦，或者我轉咗做一間完整嘅菲律賓廠啦，咁咪做菲律賓廠咯。所以呢啲真係唔係太大問題嚟嘅。係啊。不過個問題就喺中國嗰度咧，就係究竟我哋而家係咪真係啦？呢一個即係先講翻啦，就係關稅係一定係七傷拳嚟㗎啦。所以 tax burden 咧，我就啱啱 send 咗張即係 thread 留翻出嚟嘅一個嘅圖片啦。嗰張其實我喺優子味度撻嘅，係啊，佢咧就喺呢一個 CFR 度撻嘅啫，都係係啦。咁就喺 Council of Foreign Affairs 度咧，就講緊墨西哥同埋加拿大嗰個 trade export 咧，你發覺其實你就好容易睇到嗰個分別啦。譬如話加拿大係美國嘅入口咧14%嚟自加拿大，15%嚟自墨西哥。但係對於加拿大嚟講咧係78%嘅 export 去美國，墨西哥有80%去美國。咁所以我哋就會 put 多一個概念落去，就係一個 tax burden 嘅問題啊嘛。你係會有七傷拳嘅，不過我相信喺呢一個七傷拳入邊，美國嘅傷係 control 到，加墨嘅傷係 control 唔到。唔係七傷拳咧。我哋就真係叫戴個頭盔嘅啫，即係譬如話你有冇睇嗰啲有時啲網上嗰啲短片，有時都會忍唔住碌下咧。咁有啲好得意，有啲譬如話係譬如啲網紅嗰啲，佢係練健身嗰啲咧，就去同嗰啲 MMA 嗰啲選手咧，就大家互抽一拳啊嘛。跟住嗱，大家都好大隻嘅，即係個二頭肌成個人頭咁大嘅。跟住咧嗰個網紅咧，哇好大隻啦，六嚿腹肌，一日揼落去 MMA。咁你 MMA 係？MMA 嗰啲係日日都係練到係即係刀槍不入咁滯，砰一聲，跟住就冇乜嘢啦。好啦，到 MMA 一日砰一聲，哇瞓咗喺度。即係你睇就七傷拳啫。美國個經濟體系即係唔好搞笑，同埋人哋經歷過幾多場咁樣嘅即係金融風暴、即係嗰件事，你以為好傷咯，係嘛？咁因為個媒體係渲染到好大噶嘛，係嘛？即係譬如話你淨睇 DeepSeek， 話真你講錯 DeepSeek 你都知啦。哇！一講因為媒體係嗜血噶嘛，媒體係嗜血噶嘛，一講就講到天咁大。咁其實都係正好似2022年、2023年年頭講美國經濟都死咗啦，係咪？咁結果邊有冇事咧？有冇死到咧？即係經濟嗰件事唔係媒體咁樣講法啦。關稅啊、通脹呢全部都唔係媒體咁講。即係我哋即係繼續觀察啦。咁所以即係去翻呢個關稅戰嗰度。如果咁樣去實行嘅話咧，嗱不出3個月咧，我覺得影響好大嘅，因為你落單你係落1-2季嘅啫嘛，你啲入口商全部要諗啦，大佬，喂，你尤其是中國嗰啲啊，中國廠商同埋入口中國貨嗰啲啊，即刻要諗我點算啊？嗱，我直接問中國再加10%，我經墨西哥經加拿大全部加25%，我點搞啊？咪全部轉身咯，一係搬入美國，一係就拋走，你要落決定噶啦 ，OK？ 咁好啦，所以我呢個劇本咧係繼續，我認為 valid 嘅就即係話中國咧而家咧係要快速地去希望揾個方法冇咁傷去傾掂數。有乜嘢證明呢個理論咧？我本來以為佢唔賣 TikTok 嘅中國。係啊，我 send 咗俾你。唔係啊嘛，喂，放鬆口氣喎。唔係呢一個，其實呢單新聞咧，我都諗緊係咪未證實嘅，但係其實而家都係傳緊嘅啫。但係傳都大鑊啦。係啊。如果你諗下 TikTok 嘅態度係啲乜嘢咧？就係你要我 ban 或者剝離啊。如果我要賣，我晨早喺拜登年代賣咗啦。係啊。我就係睇死你班美國人。冇咗 TikTok 唔得，冇錯，你冇 TikTok 用小紅書，然後之後咧反噬你自己，最後咪令到你政府倒台咯。咁所以咧嗰陣時就死都唔肯賣，然後嗰個咩即係周咩之啊行翻出嚟，周受之行出去國會嗰度咧，又串共咁樣答你好多問題，總之死都唔賣。喂，而家我啱啱 send 翻段新聞出嚟咧，喂，原來佢有傳喎，北京鬆口喎，佢話呢個係一個商業決定喎。係啊，哇，竟然 TikTok 係一個商業決定啊，簡直係哇，真係前所，即係簡直即係叫咩講咩拆咩新衫咩三觀啊，割地賠款啊，而家咪啫，唔係佢冇割，唔係佢有錢收嘅，佢冇賠款。咁咪佢黐線嘅，啊，好似我唔好喎，嗰個咩新界拓展專條有冇錢收㗎？租嘅啫嘛，好似嘛，係咪咩1蚊嗰啲啊？
即係一蚊租你99年嗰啲 friend 咯，OK。98佢估唔到遇到 Donald Trump，呢個真係天敵嚟嘅。即係佢本來諗住就係嗱，佢譬如對於拜登或者對於左派嚟講，你冇路走啊，因為你 ban 我 TikTok 咧，第一你就違反言論自由，係咪先？我入咗嚟噶啦嘛，你只要戇居中門大開俾我入咗嚟，我入咗嚟嘅話，成億人用我嗱，你破壞我就即係你破壞言論自由，係咪先？咁你下架嘅話，可能你嘅政權又好大反，又好動亂啦，係咪先？即係咁，總之你喐我就你唔着，你唔喐我咧，我就繼續攞你啲 data 賺你嘅錢，影響你幫你洗腦咁樣。好啦，咁如果你要喐 TikTok 咧，你嗰個一定你要把口就講就話咁喂，咁你 TikTok 真係荼毒人心啊嚇，又影響我哋啊 B 巴啦咁樣啊咁樣，咁你點知遇到個 Donald Trump 就係佢第一任佢話 TikTok 荼毒人心，我要 ban 你，佢第二任嘅時候你賣俾我，你講樣嘅突然間吹咩咁樣，哇！即係遇到因為 Donald Trump 係反口嘅喪食生菜嘅 ，OK， 我就係啊，同埋 Donald Trump 都唔記得咗上嗰個 post 出嚟，唔係佢都唔係佢出，係啦，咁你賣俾我咯咁樣，咁所以即係而家嗱，我都仍然即係好期待究竟個 deal 會點傾咧，係咪？即係究竟而家中國我夠慘啊！你一講起個 deal 咧，我頭先啱唔覺意又望咗我自己個 First Trade account 啦。我嗰陣時你知唔知我係買咗一堆 Oracle 嘅股票，我係諗住 TikTok 會賣俾 Oracle 噶，而家大熱嗰個係 Microsoft， 即係我千算萬算，唔該你可唔可以俾翻 Oracle？ 嗱，即係各位朋友係咪？我好多朋友讚賞我哋個友情啊，即係佢即係覆順我一句嘛，你買一股咯。你買一股輸就輸，你唔死。我 Oracle 唔係買一股，我係嗰陣時覺得你要明白咧，我每一次買得好準嗰啲咧，都係因為我睇中咗個政治時機嚇，有個 event driven 係咪先？咁而家個 event 咧就係 TikTok 要買，我覺得應該係 Oracle，因為我死都唔相信 Meta 會買到，亦都唔相信 Elon Musk 會買到嘅，應該係會賣俾啲冇媒體嘅公司。咁 Oracle 算係咁啦，你做乜賣俾 Microsoft 啫？而家咪都未肯定嘅，你都仲未有，唔係我覺得都未必唔會賣，而家未講明啊嘛，都即係傳啫。我覺得嗱，如果 Oracle 同 Microsoft 唔係真係唔敢講，我覺得 Oracle 都仲有機會嘅嚇。不過但係最喺 Oracle 買咧，都唔代表你股價會升嘅嚇。你要留意呢樣嘢係，因為一好你唔知佢俾揞幾多錢出嚟咧。係嘛？所以咁，但係你覺得咧，即係你係咪真係覺得中國會賣先？因為嗰陣時講過賣 TikTok 好多問題㗎嘛。嗱，當然除非佢喺呢一個月入邊執好晒所有嘢，我哋啲後門封翻晒，然之後所有嘢真係變成一間美國公司賣啫。否則嘅話咧，你嗰啲algo 入邊點樣控制啊等等嗰啲，全部喺晒度㗎喎。而個問題就係美國可以點褪咧？就呢個就係個問題啦。即係嗰個 deal 會點寫咧？而家我都未知。即係阿 Scott Benson 又講過，你上個禮拜都有提及過啦。佢基於第一階段協議再做個基礎再傾嘛。唔係 Jamison Greer 佢咁講啊嘛。然後貿易代表就好，就係話會做一個唔知咩即係 compliance check 啊嘛。即係對於第一階段協議咁樣。咁係唔係而家傾其實暗碼底傾緊一個類似1.1嘅物體嚇？即係改嗰啲日期。係啦，嗱，即係嗰時就話由20好似2019、2020啊，即係2年要賣2000億嘅啊嘛，咁會唔會變成而家就2025、2026年係嘛？即係計埋通脹算啦嚇，買2200億嘢 ，OK， 咁啊再搭埋就賣埋 TikTok 俾我哋啊，再賣埋你要 stop 芬太尼啦，再加上就係做啲咩要求啊？你又唔準貶值啊？嗰啲咁嘅廢話啦 ，OK， 係咪呢一堆嘢咁啊又再簽個協議咧？嗱，我哋，但似乎而家有趣嘅地方係咩咧？特朗普係未出招嘅。你噏咗咁耐咧，你平時你會見到特朗普講好多嘢噶嘛？而家擺到明係大老細未出招嘅，而家係中國出緊 offer 嘅。都大老細冇話 yes 嘅。而家呢個好美帝嘅可惡咧，就係佢大老細佢唔出，但係佢玩落閘放狗啊嘛。係咪？佢咪根本上就係即係美國的習近平咁樣咯，佢揾咗個夏寶龍行出嚟咁樣咯。哇！你咁樣比又唔得，喂，咁樣比啊真係唔掂啊！你習主席你放啲咩人出嚟啊，大佬？李強啊，口字為之。我有李強。喂，你睇下美國而家佢下邊嗰啲人做嘅嘢，嗱，即係譬如巴拿馬有巴拿馬做嘢啦 ，OK， 跟住關稅有關稅做嘢啦 ，OK， 咁我哋講多2單新聞啦，譬如第一單你講芬太尼嗰度啊嘛。係嘛？即係芬太尼嗰度，
嗱呢單嘢要搭埋 Covid 嗰單嘢講嘅。OK， 嗱我哋又中咗啦，真係唔好意思啦。我就同你傾就話，喂而家我硬係覺得佢會仲有一招，就係佢開張大單出嚟啊嘛。一張 invoice 寫俾你，但係嗰招都係七傷拳嚟㗎。Marco Rubio 係打2間公司，一間喺中國，一間喺美國頂佢真係擺到明係喐自己，然後喐人。你個巴拿馬？唔係啊 ，Marco Rubio 係話美國其中有一個 funder 係分緊呢啲 program。OK。跟住佢話嗱，武漢嗰邊有機會係實驗室泄漏，嗰啲點解會有實驗嚟做咧？就攞咗美國間公司嚟祭旗。如果成件事串通到嘅話咧，就講到明喺武漢嘅實驗係做啲咩？因為個 funder 喺度啊嘛。咁泄漏嘅責任係唔係喺美國間公司㗎？即係我分啫嘛。佢冇錯，佢嗰啲咩七傷拳即係佢扮嘢啫嘛。佢咪即係揼佢自己友，揾個自己友出嚟爆你啲嘢出嚟咯。係嘛？咁而家就嗱呢下係好毒㗎，呢下就係即係佢講到好似呢件事裏應外合咁樣啊嘛。咁事實上都係㗎。我哋嗰時都知道呢個石正麗嗰個 research 係有美國分定啊嘛。所以點解嗰時拜登揞住啫嘛？即係呢個你可以當古仔咁聽啦。OK， 咁但係即係而家你見到喂如狼似虎，一上任嘅 CIA 即刻 unlock 個 folder unlock 嗰個檔案，跟住就話雖然係低可能。但係最有可能嘅都係由你貴實驗室嗰度爆出嚟，然後白宮就話嗱證實到㗎，然後 Missouri 啦嗱嗰單新聞，即係我琴日有講過，今日我哋呢度直播再唔係 Missouri 其實係4年之前㗎啦嗰個起訴，但係呢一個禮拜係要出嘅。所有上個任期嗰啲如狼似虎啲案件，而家全部好似解封咁樣，咁啊你即係而家 Donald Trump 就好似嗰啲叫咩讓子彈飛。各位網友，如果想獲取更加多關於財富增值、理財投資嘅資訊，歡迎加入財富 BB 班。購買方法有3種：第一，成為財富 BB Club Patreon 嘅會員；方法2，喺現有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裏邊有一個新嘅財富 BB 班嘅 Tier， 連埋大伙85折優惠；方法3，喺 Patreon 裏邊嘅 Shop 商店單購2024 2月版。今日開始理財投資，我哋喺班上面見啦！我哋嘅網台工作室經已開啟咗 IG account， 想收看最新嘅突發內容、新聞評論同埋節目資訊，即刻 follow。講時事，論經濟，報道法庭新聞，小爆荒謬人士。星期1至5，香港時間1點鐘，一齊收看午間新聞評論 live。上個任期嗰啲如狼似虎啲案件，而家全部好似解封咁樣，咁啊，你即係而家 Donald Trump 就好似嗰啲叫咩讓子彈飛。嗱，我解封嗰啲最橋撩嘅，呢啲都解封咧，你哋唔使客氣啦，我連 JFK 外星人都解封。你嗰啲咩？哎，嗰啲叫咩咧？所以大家唔記得咗添，唔係 Area 51啊？咩啊？唔係啊，即係咧嗰個叫咩 project 咩咧？哎呀，我以前聽梁錦祥成日講嗰啲㗎。咩棱鏡嗰啲係嘛？係咪係咩 project Alpha 定 Alpha 乜嗰啲腦電波，然後教人哋可以去遙視嗰啲咧？係。嗱，你俾我即係無聊講一講。你知我哋有個網台主持係近排開咗個遙視課程咯？嚇唔係喎，邊個？台長啊？唔講名啊，都係嗰班。邊個㗎？唔講啊。遙視課程飛。哦，係啊。OK。即係係啊，可以做呢個遙視課程，我可以諗到件嘢喺邊，習近平喺邊咧咁樣。廁所。你唔開估，我以為鬼王。不過鬼王近排新聞好似係賣樓，賣樓。鬼王近排係零探啊嘛，好似有90%探唔到，但係總會探得到，然後零探嘅旅行團啊嘛。喂，卓飛佢好早之前已經搞啲 Area 51嗰啲旅行團喎，佢而家可以再嚟喎，可以。而家直情而家唔得啦，點解？而家簡直係特朗普官方逼死同人啦！你話嗰度可能有外星人，咁大家去搞旅行團啦。如果你官方公佈出嚟，佢真係有外星人搞，咁就唔係佢哋搞噶啦，就變咗康泰旅行團搞噶啦。咁啊，康泰冇咗。
做永安同埋星辰。哇！我真係好想睇下外星人。我得分鐘 Elon Musk 係會咩嘅？直情係好啦，我哋唔好扯咁遠出嚟霸都。但係你見到個情況咧，就係而家美國係出緊好多報告出嚟。頭先你講 Missouri 個單係啲乜嘢咧？有啲人可能未必知咧，其實就係4-5年前咧 Missouri 個州政府告緊呢一個中國係關於呢個 COVID-19 嘅。咁全世界都覺得呢個係 jokes 嚟嘅，你點證實到啫？係咪先？咁當然佢告咗好多唔同理據㗎。場官司打咗4年，點解咧？佢由泄漏係咪你泄漏啊？跟住去到而家咧，上週個法庭係講緊你係咪 keep 住咗好多口罩唔賣俾我啊？你係咪 keep 住好多口罩搞到我死咗好多人啊？否則如果全部都中嘅話咧，而家 total 嘅賠償咧要求大概係220個 billion 一個 Missouri 唔係廿幾 billion 200幾億啫，係廿幾 billion，但係一個 Missouri 啊，記住啊，呢度係美國有50個州。我想問你，我一樣嘢咧，我冇好詳細睇嗰個審案內容。我想問邊個坐被告席啊？嗱，因為中國唔出席啊嘛。入邊寫咗啦，就係冇被告席，冇人代表，冇律師，冇代表，空凳係咪先？你叫翻劉曉波坐。哇！你講啲咁嘅嘢，OK？喂，嗱，即係我因為冇被告，我又唔知點判啦。OK？咁如果會唔會好似即係或者缺席？冇被告咪有機會騙輸咯。係啦，你冇辯噶嘛？即係南海嗰邊，好似南海仲裁咁樣噶嘛。OK？嗱，即係嗱，你講得好啱咧，就係話之前咧第一次告嘅時候，大家當係笑料啦。喂，真係唔好意思，喺呢一個時刻裏邊，呢啲嘢落入 Donald Trump 手。呢啲就唔係笑料啦，係咪先？你真嘅啦，一間窮咯 ，Missouri 告贏咗個 Texas， 你又試下？你係啊，喂，佢又開啲，同埋 Missouri 係最平嘅，因為人數唔多嘅嗰度。係啊，咁我嗱，不過我覺得咁咧，呢招中國有得反制嘅，呢啲中國唔怕你嘅，佢就揾個貴州或者唔知咩州咧告翻嚟轉頭。但係你睇你 keep 啲咩資產啊？如果咧講真，美國佬啊呢個咧就會蝕底啲嘅，因為美國嗰個法庭咧最終咧只係會扣留到中國官方資產嘅啫，即係你擺領事館喺度，咪夾咗你個領事館走咯。你買咗啲債券，買咗啲美金，買咗啲美債，咪夾你啲美債咯。但係咧中國就可以唔同嘅，即係貴州告你，跟住然後。邊個身家性命財產喺度啊？我夾啲私有財產都有機會得嘅。咁但係就而家大擺到明，我覺得佢係夾錢走咯，開始係。咪找數嗱，你即係我哋嗱呢件咁嘅事啦，即係有個州你可能有機會告得成啦，要賠呢個 Covid 啦咁假設。咁然後首先你講嗰單案就係話交咗兩個人頭出嚟啊嘛，即係話呢個從事嗰個芬太尼嘅活動啦咁樣。咁然後就告入咗啊嘛，其實呢件事係。好啦，如果有州又話我又告你，咁點算咧？你呢個毒品嘅行為嚇，令到我哋國家呢個州份有好多幾多個損失咁樣，咁又告噶咯噃。我肯定係唔會發生嘅，因為係成個美國最有深受毒品危害嗰個叫加州，紐森係唔會同你做啲咁樣嘅嘢嘅，紐森係只係會同翻中國講 sorry 啊，係咪先？我啲人做得唔好，我依然都係愛中國嘅。紐森都做我仲做咗4年，我都真係唔敢講。紐森佢過咗第3次定第4次罷免案啊，都落唔到台㗎。所以其實加州真係民主派天下嚟嘅。咁當然，如果大家係相信睇開袁弓夷嘅朋友咧，或者睇開右翼嘅朋友仔咧，袁弓夷呢啲我哋唔睇得㗎，我哋呢啲嗰啲通緝㗎，唔得㗎。唔係，但係你睇翻佢哋成日都講啊嘛，加州啲州內投票係唔使 ID check 噶嘛，咁所以唔使 ID check 㗎，咁梗係有啲非法入境者投票，搞到紐森政權咁強啦。所以即係少少 round up 呢，而家暫時我哋觀察到都係短短1-2日嘅 trade war 咧，就即係成個驚天大陰謀咧，即係成劈嘢究竟係點樣傾法咧咁樣。即係我哋一見到乜嘢咧？嗱，首先就係究竟 Donald Trump 嘅底牌，或者 Donald Trump 團隊。今次唔好話底牌，第2張牌都見唔到，係咪先？你唔好嗱，我正想講咧咩第2張牌啫？係啊，1月20號咧係2個禮拜之前嚟嘅啫。其實我哋只係經歷緊14日嘅特朗普時代嘅啫。但係正式即係公佈關稅係星期6啊嘛，係咪即係當呢2日啦嚇？佢第2隻牌都唔知咁樣。而調翻轉咧，你呢中國呢邊就傳出嗱，又應承未必貶值，又話可能買 TikTok，又話可能會加大投資，仲有睇下個人仔。又去翻73半啦，嘣一聲又變咗過嚟，又驚定先啦。唔係話唔貶嘅咩？唔係話唔貶嘅咩？佢咪貶值睇你點樣定義嘅啫。佢呢個係根據你美金強呢個係呢個市場機制調節，呢個就唔係叫貶值。
即係個 spread 可以好大，我人民幣個 spot price 永遠都唔變嘅。係啦，不過離岸價跌到趴喺度。係啦，呢個係我因為之前太貴。所以呢個唔係叫貶值，呢叫去翻合理價咁樣。咁但係點都好咧，就總之係跌翻轉頭啦咁樣。你見到即係呢邊嗰個壓力經已係存在緊啦嚇。咁所以我覺得好快會有啲真係會有啲有。但係個問題啦，我哋去到呢件事咧，我哋前瞻少少，因為堅尼地有個好處，即係我哋笑談中國咧，好有趣咧，就係我哋咁多年嘅節目咧，都係差不多一季咁樣係早個市場出現。我哋記得我哋做第一集呢一個笑談嘅時候，就係講內房問題引爆內銀問題。我哋 before 1年之前已經講定個爆煲㗎啦嘛。好啦，我而家預示一下個 trade war 問題。首先我哋要列咗陣先。嗱，而家特朗普咧強震啦，哇嗰邊係咪先？簡直好似明星足球隊咁樣。特朗普啊 Benson 啊，跟住然後嗰堆人已經坐晒出嚟 Lunik 啊 Rubio 啊咁樣啦嚇。仲有呢一堆係正選咋，個板凳深度先強啊！你睇翻我哋之前有一集講過呢，就係中東問題 peace deal 係點樣簽翻嚟嘅呢？就係特朗普揾咗個唔知賣石油嘅朋友仔過咗去，以非官方身份 book 咗嗰一單嘅以巴 peace deal 出嚟。佢一定係非官方身份，因為嗰個有錢佬呢係有喺沙地阿拉伯投資嘅。如果佢要做聯邦官員呢，佢係要辭職嘅，咁佢死都唔會噶啦。咁所以佢就話我求其打電話俾個有錢佬 friend， 叫個有錢佬 friend 代表我行過去同佢 book 咗單 peace deal，book 得超快，上任之前 peace deal 已經簽咗啦。喂，即係簡單嚟講，個板凳深度咧就係台面嘅有 Marco Rubio 呢扎，台底嘅係美國成個華爾街同埋好多嘅有錢佬背後出現咗。佢自己都有佢自己都有板凳深度啊！佢做個 Donald Trump 二世啊，係啦。你如果要靚仔，係咪先？上次講錯咗嗰個唔係叫 Brandon 啊，定 Brandon 係咪？好似叫 Byron 啊 ，Byron 仔，你出去係咪先？如果對方要靚女嘅唔緊要，你仲有個家姐 Ivanka 又嚟，冇錯，兩邊咁樣又出現咗啦。喂，咁但係個問題，中國嘅嗱呢邊就出巴塞再加明星隊咁樣，咁中國出條咩 team 出嚟咧？定於一尊，習主席同埋習主席，一個人打11個位，梗係啦，天子喎，大佬係忙少少噶啦，大佬，即係好似劉德華咁樣，咩都關佢事，係咪先？我想講呢一壇嘢係真係大鑊嘅，因為你由 Marco Rubio 對王毅呢，你會見到王毅對住嗰個已經唔係上次嗰個布林肯啦，布林肯係基本上係食滑你咁樣噶嘛，即係你講咩咁咪王毅繼續出招咯，你出10幾個人出嚟同你做呢個高層對話，王毅咪揾翻其他部長同你高層對話，全部係應得一板一眼噶嘛。而家 Marco Rubio 行出嚟，首先之前已經我哋有報道過啦，跟住然後王毅話你好自為之。Marco Rubio 過2日咋，就喺嗰個即係個電台嗰度講翻，冇聽過呢件事。同埋你睇翻個 transcript，我哋有報道過出到嚟咧，個 transcript 咧唔係寫嗰個記者問佢好自為之嘅，擺到明呢一個咧係佢兩個夾咗，係要回應好自為之呢一句，係拆穿王毅嗰一套話你根本上中英文翻譯有問題。喂，我覺得今次 Marco Rubio 唔係講少嘅喎，王毅對住佢口頭上面嘅甜頭都未必攞到走。係啊，呢啲招，因為以前就即係你即係拜登時期就要謙君子啲啊嘛，咁你梗係俾王毅食滑你啦，係咪先？咁你而家 Marco Rubio 都睬你都傻啦，即係佢最勁就係佢會補飛啊嘛，你明白？即係佢都係辯論隊隊長嚟㗎嘛，係咪先？你嗰頭大家拗完之後，嗱冇你講你嘅嘢，我講我哋嘢，好，咁我哋就之後鬥講咯。Marco Rubio 講1-2樣嘢啫，就係話總之咧，而家巴拿馬咧就俾呢個香港和控制住咧。就對美國好大威脅咯，哇！係 unacceptable，好惡毒啊！呢個説話係啦，咁樣樣係啊，同埋你諗下佢講呢一句嘅時候，同埋今日我已經出咗消息啦，巴拿馬就係決定有機會退出一帶一路啦，等等啦。但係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咧，就係中國係邀請過巴拿馬，因為你而家俾美國針對，不如你過嚟中國同埋南南政府陣營啊嘛。咁而家就決定，即係而家巴拿馬就出咗講啦，佢話sorry 啦，即係我都係行翻美國嗰邊啦。雖然我覺得咧，巴拿馬政府呢招係好 smart 嘅，因為佢要攞中國嘅投資係攞晒，借嘅錢係借晒，根本上同個渣男係冇分別嘅。着數攞晒之後就話我翻去舊東家嗰邊，係咪先？咁但係喂，你咁樣睇，其實 Marco Rubio 對王毅睇起上嚟，我哋唔會稱低得
即係 Marco Rubio 好多，甚至乎要稱高半格嘅。哇！OK 呢個唔係咁，我哋對王毅都係好有信心嘅。OK， 再即係咩？我唔好咁比㗎啦。嗱，我哋講翻咁務實啲。頭先你咪講作出一啲前瞻啊嘛？你點睇先呢個貿易戰？你話即係講晒，你而家咪當初咪講板凳深度啦嚇，即係中國呢邊就咁嘅陣營啦。咁跟住咧，我唯一一個結論就係，原來對付 bully 最好嘅方法就係揾另一個 bully 出嚟，然後個 bully 就會隔離個 bully 會 down 咗機，係唔知道點樣回應佢好。係呢個我哋都之前有講過，即係而家就係美國就用翻即係你嘅招，我又有係嘛？我比你更加盡。OK， 更加精彩，即係譬如你口口聲聲就話，嗱我即係譬如即係講一個説，即係佢哋叫咩？即係説一就做二啊嘛，即係説東啊做西啊嘛，即係以前啊呢個偉大強國做呢樣嘢，即係我哋要開放市場，咁啊淨係得你開放俾我，我又唔開放俾你嘅。係嘛？我哋咧就要講大家一定要和平咁樣，咁然後我軍事化咗個南海佢咁嘅樣，即係全部都係你講就你啊講一套做一套嘛。咁而家美國咪跟翻轉做翻嚟到，根本又唔係美國調翻轉，我直情就係同你講唔同一套，做又做唔同一套，係嘛？你咪繼續講咩命運共同體咯，我就加你關稅。係嘛？關稅，同埋調翻轉啊嘛，即係 WHO 唔好入咯。係啦，退出，你追咩咁？你知唔知早兩日仲有一單大新聞啊？近排爆咗出嚟，而家等緊發酵㗎咋？就係啱啱係咪以巴釋放咗人質嘅？其中一個巴勒斯坦人質爆響口啊，話佢原來 capture 啲人質嘅地方係喺聯合國嘅 facility 入邊啊！嗱，當然可以係好心嘅，哈馬斯覺得聯合國好食好住啲，冷氣好啲，要你瞓街唔係咁好，係冷氣好啲，要你瞓街唔好意思，不如你過聯合國嗰個 building 啦咁樣。咁但係而家咁樣做咧，聯合國都分分鐘俾人退出埋，大佬。呢個即係我哋係成個世界係會反轉晒嘅，即係嗱，你有幾個態度嘅，即係譬如話你係左媒嗰啲咁樣，咁你咪繼續鬧咯。嗱，咁我哋笑談或者堅尼地，我哋取態就係我哋希望起碼佢破而家即係當一個既定環境一破咧，即好似你讀物理咁樣啊，咁啲分子就散晒咁樣噶嘛。即係我哋希望就係我哋穩定到我哋自己被減低風險，最好就梗係有投資機會啦咁樣。咁然後等佢立嗰時候咧，希望我哋就係坐一條啱嘅船，啱一個啱嘅 trend 嗰度。嗱，講到好似好遠咁樣，其實咩意思咧？我哋睇即係嗱，因為我哋而家身處，譬如今日2月3號，即係出街嗰時2月3或者2月4啦，我哋唔知道。個發酵成點噶嘛？即係譬如話究竟個關稅會搞成點啊？個市況會癲成點樣噶？咁我哋呢刻我哋咧就好似好慌亂咁樣嘅。但係我哋睇翻都係嗰句啦，我哋睇翻第一任期咧，即係 Donald Trump 咧頭嗰兩年咧都係冇乜嘢做到嘅，即係負責炒人嘅啫。因為啲人全部都佢都唔適應。18年開始埋位啦，好啦，開始打貿易戰咯，一打日驚天地泣鬼神啊嘛。其實有一次今而家噶。係嘛？驚天地泣鬼神，一打貿易戰10%、15%、25%，打，好啦，一年之後發生咩事咧？突然爆個美墨加協定，傾掂咗數嘅，跟住然後，逐個傾掂數，係嘛？歐盟又傾掂翻數，跟住然後呢個即係有啲就延續到去拜登啦，即係譬如話同澳洲啊、英國啊咁樣，跟住然後又係一開始退晒所有嘢，跟住就慢慢就傾翻啲嘢出嚟。咁只不過而家就係話破嗰件事咧，就再深入啲，係啦，佢連墨加都要破埋佢，好啦，咁我哋而家就要等緊佢幾時破完啲嘢咧，就要跟住就後立啦。嗱，咁你對你係反 Trump 嘅咧，你就會覺得佢破咗之後呢個世界就亂晒噶啦。係啊，好違反人哋嘅承諾咯，應承咗人噶嘛，係咪先？之前簽晒啲嘢就冇晒用咁樣，唔啱咯。係啦，我就調翻轉，我係你嗱呢個，因為一直都未發生啊嘛。你講前瞻啲嘛，我就認為咧破到盡頭嘅時候咧，就會啲嘢就黐翻埋一齊，就到時係真係。即係你會覺得個美墨加個協定係會更緊密嘅，過咗呢一關之後。唔知咩形式出現啦，即係總之佢個 deal 會最尾都會傾掂嗰一件事咯。但係到時嗰個客觀環境就會唔同咗啦。即係譬如墨西哥要應承啲乜嘢咧，加拿大要應承啲乜嘢咧，係嘛？即係呢個就真係要就實在言之尚早。但係我認為會逐個 deal 會慢慢傾翻埋一齊咯。但係啲而家現有嘅全部會冧晒檔先咯，即係世衛啊、世貿啊。我哋第一樣嘢就係現有嘅嘢冧咗檔啦，啲嘢會傾翻埋一齊啦。但係傾翻埋一齊咧，你呢一樣嘢係咪只限於
美國友好的國家及鄰近國家會傾翻埋一齊先？即係咪有一啲唔關事嗰啲會冇得傾？喺呢個我認為呢個過程裏邊咧，就會變成係非常之二元化嘅。你同中國你想繼續即係叫做同中國有貿易、有生意、有往來嘅話咧，你呢邊就冇着數。即係總之就係要剔晒。你想同美國呢邊傾咧唔得，你就基本上同嗰邊就要冇得傾噶啦，就要疏遠嗰邊噶啦，係極度二元化。我認為咁樣。嗱，好啦，呢一個位咧，點解我要咁樣問咧？因為我哋即係前瞻少少咧，都要問翻下我們嘅一啲即係留在香港的朋友啊，或者仲有香港有少少關事嘅朋友嘅，就係頭先講啦，先破後立，立嗰啲就會 friend 立先。咁香港係咪 friend 先啊？而家巴拿馬嗰單嘢出到嚟，第一句就同你講 China 同香港嘅 company 都係 under China 嘅 control， 係咪先？總之連和黃都不能夠接受，喂，咁啊大鑊喎！喂，我哋點剔晒啊，大佬剔咗。先講個係啊，其實我認為係比對上嗰8年係更加，理應係更艱難好多咯嚇，艱難好多。如果由16年去到，或者應該準確啲，由18年開始，因為打貿易戰嘛，18年打後各位網友啊，即係我自己節目講好多，你自己 plot 翻一個美股與恒指嘅圖去比較。就好明顯啦，明顯得太緊要啦，就基本簡直係教科書嚟嘅。唔緊要，之後如果我喺即係真係成功喺即係同你哋有個合作嘅話，我會再 show 多次。放心 ，Kelvin 係會出 course 嘅，呢個講定俾大家聽都得。因為我都要快添啊，即係要好快。OK， 我即係希望，即係不過雖然上年年尾開始講嘅，但係我即係鞭策我自己。嗰個就係你見到由唔緊要，我哋有本書寫咗2年都未寫到，係咁噶啦。18年之前呢個港股同埋個美股相關度係超高嘅。係嘛？咁你見到即係因為關於外資啊嘛，即係港股都由外資帶動所影響。去到18年打後咧，就叫4個字啦嚇，成語動畫廊分道揚鑣，係咪？阿博士咩叫分道揚鑣啊？嗱，你睇美股同埋港股喺18年打後就係叫分道揚鑣啦咁樣。咁而我認為嗰幾年發生嘅事咧，而家只會更加加劇嘅啫嚇。第一個壓力更加大，而香港嘅實力亦都不及4年之前。你睇個政府，你睇政府就知啦，你睇啲樓價就知啦，你睇股市就知啦，係嘛？咁所以咁你咪講到好嚴重啊？冇啊，都係做緊同一樣嘢。如果即係喺香港嘅朋友，或者你唔係香港朋友，即係你點樣保障你資產啫嘛？即係我哋都係所講。你保障資產一回事啊！我哋今日講緊係就由公司嘅角色問題 ，personal 嘅錢咧要走嘅要擺嘅，啲有錢都解決晒啦。其實點解咁樣帶出個問題咧？因為今晚光明頂咧，其實就係又係會講呢個問題。我哋嗰度做 preparation 嘅時候咧，就已經 point out 咗一樣嘢。我話因為有啲公司咧早10年咧係基於我哋要翻中國，諗住攬到中國利益，咁發生啲咩事咧？我哋喺公司董事入邊擺咗啲人大政協同埋黨員入去噶嘛？你見到某幾間大型公司啊，大到好似嗰啲咩4大地產商其中1、2間啊，你發覺嗰啲董事位多咗1個人㗎。咁嗰個係即係有黨籍身份咁樣噶嘛？又或者大陸落嚟坐低喺度噶嘛？根據以前嘅睇法，呢啲個民企最多係同中國有條線，翻大陸又容易，出到去投資基建又得。根據 Marco Rubio 而家擺嗰條紅線係話咩呢？就係只要喺關鍵時候，你會收電話嘅，你會有張 notes 同你講要做啲咩，唔做啲咩嘅，嗰間就唔再係民企。然之後講和黃係要同 TikTok 啦、字節跳動到停比喎，大佬咁樣做法，所有香港公司全部變晒大陸公司㗎喎，我哋冇得揀嘅。而香港，我認為係完全冇任何應對嘅意願啊！呢個喺我哋好多集節目有時候講過，即係譬如話一啲燶味我哋聞到啦，譬如話譬如話出俄羅斯啲錢咯，出俄羅斯啲錢嚟到聞到燶味。係啦，即係譬如話你喺度幫俄羅斯走錢啊、走科技啊、技術啊咁樣樣。咁你做嘅嘢，你扮啊，我都話你扮，你都話，我哋冇嘅，我哋跟住晒國際法律。如果你要 check 我哋過嚟 check 咁樣，唔係噶嘛。咁我哋偉大嘅鄧炳強同你鬥少噶嘛，係咪先咁樣？嗤之以鼻，黑社會行為啦，係咪先？係啦，我哋淨係守聯合國嘅啫，單方面制裁我哋唔守。我哋喺拜登時期咧，都你見到有啲 decouple 嘅動作出現咗嘅嚇，譬如話即係嗰個 decouple 唔係單方面喎，雙方面㗎。譬如話你見到 DoD 經已大鑊啦 ，credit rating 又開始大鑊啦。Big Four 又開始大鑊啦，出現過譬如話要清水機啦，係咪？有啲人要拎去帶手機啦，突然之間又唔知點解要分開亞洲總部裏邊又要分開2個
部門，有啲部門就睇唔到啲國際嘅 file， 呢啲嘢其實經已發生緊嚇。而我認為如果咁就咁睇牌面咧，10倍速度。所以你問翻就話，譬如一啲公司咁樣樣，好啦嗱，如果你公司係又有美國業務嘅 specifically 美國業務，而你係又有中國業務咧，你係真係要小心啦。突然之間斷咗一邊，你要睇你跟邊啦。係咪美國定一揼？或者係你一定要 break 翻開兩間公司？係啦，即係好似某啲銀行咁樣。係啦，英國擺一間，香港擺一間，香港幾親中都冇所謂嘅，你唔好搞到英國嗰間得㗎。係啦，係啦，褪到幾後唔知嚇，但係空間換取時間嚇，其實成個世界會嗰個即係嗰個兩邊陣營嗰個對立會快好多。即係我認為，但個問題就係點解香港政府唔出聲咧？即係你嗱呢個嗱，我當然我知大家咧係唔應該對香港特區政府有期望嘅，係咪先？我同阿馮咧都覺得唔應該，即係佢哋會做啲乜嘢，但係都應該做啲乜嘢係嘛？即係陳茂波係咪會同你講？喂，佢針對晒你所有香港公司喎，係咪應該行出嚟？即係講聲咧，近排陳茂波淨係講緊2蚊車嘅啫，日日同你講2蚊車啊，有問題啊咁樣。2蚊車好小事嘅咋？你講真啦，香港人冇咗2蚊車，對好多中產同埋婆婆嚟講係都慘啲啲嘅，都每個月唔見幾千蚊嘅。但比起成間公司俾人定性咗一邊咧，好大鑊㗎喎。如果大家知道就係一間公司以前兩邊可以舐嘅。你間公司梗係有 strategic position 啦，你走去同華潤傾生意，佢都俾個好 deal你啦。你而家淨係可以舐一邊嘅，你咪同華潤講90億，華潤咪還翻你60億咯。咁已經出現緊啦，K11已經俾人壓價啦，大佬係咪先？係咪應該出下聲先？有時候我哋譬如有講翻足球啊，即係點解話有時候有啲球員咧有嗰個值錢就係或者點解有時候打聯賽同打歐聯咧係會揾有啲唔同球員，我哋叫做大賽經驗。好啦，我哋講翻香港呢班友，我哋上一次講緊係踢呢個世界盃大賽係講緊咩？你應該打大鱷噶咯，已經係打大鱷。你講白頭飲，講緊係呢個曾俊華、曾蔭權。好啦，打後有幾可需要面對過國際地緣政治危機，又或者打後嘅都有啲面對過地緣政治危機。你有冇印象中香港官員做過啲乜嘢應對地緣政治危機？切支備咯，出個聲明。我嘅做法就係唔做咁樣。咁同埋出個聲明，揾個英文，同埋揾阿葉太去呢一個 New York Times 度寫篇文章咯。呢班都根本都唔係做開嗰啲嘢，都唔係嗰個都唔係嗰個國際戰，都唔係打開國際賽嘅。係咪？以前香港我哋出去打開國際賽，而家唔打國際賽，你打即係而家都人哋話啊嘛，呢個世界兩個秩序噶嘛，一個係世界秩序同埋中國秩序嘛。咁你啊打開中國杯 ，OK， 咁所以你話喂點解唔做嘢啫？佢第一佢當然佢係唔有啲嘢佢唔做得啦，係咪先？我叫你咁我叫你行翻呢個法治咁你都嗤之以鼻啦，係咪先？咁你又唔知究竟而家個世界發生啲咩事，然後你又唔知點做喎，冇 protocol 教噶嘛呢一樣嘢，係咪？就算你知道你亦都做唔到，咁所以咪就真係坐定喺度咯，係咪？嗱，但係一樣嘢咧，你坐定喺度咧，你得一個結論嘅就係我哋間公司會貶值，我哋嘅資產會貶值，公司發展有啲問題。結論係乜嘢咧？就係一定財政收入會減少啦，以公共財政嚟講。二來就係香港啲公司近排係出晒聲，有一個好衰嘅就係即係太子珠寶鐘錶老闆，人稱太子等嘅鄧生咧，就呢個名咗出嚟。太子等，太子等型啊，係即係以為黑社會年代啊！哇，你黑社會好型啊，黑社會我都尊重黑社會㗎。年代咁樣咯，係跟住咁太子等咧，佢就噏咗句好型嗰啲説話咧，但係就好乞人憎，好涼薄嘅。佢話而家要減人工偏高嚇，即係要如果唔係要裁員嗱。我覺得咧佢嘅講法係涼薄得嚟，但係佢帶咗個商界 message，因為你睇翻鄧氏家族咧呢幾年喺香港係減緊資產嘅啦，已經將嗰啲樓宇賣走緊。其實大家全世界嘅商界都 foresee 到樓係會貶㗎啦，所以我就有咁快賣得咁快。但係間公司一定搞唔掂㗎啦，所以人工一定要盡快壓低佢。喂，其實而家全世界喺度幫香港減值緊喎，個估值越嚟越減緊喎。喂，你呢件事係
係好大鑊㗎喎，即係我哋已經 project 緊someday我哋人工要減1/3，不過唔知幾時來臨，最多唔係今日嘅啫，係啦。咁你全世界有咁樣嘅預期咧，成個經濟係唔使起飛嘅，佢肯定躺平。係啊，所以我哋即係盡快喺個經濟未去到好大鑊嗰時候咧，即係要盡快同啲網友啊，即係要即係要做定準備。咁嗱，即係又冇咁驚嘅，又有個始終個底，香港個底都好厚嘅。你見咗幾多人買樓係咪先？係嗱，你不過咪係你有個前瞻性嘅。再我認為啊，直情係，所以其實我都講咗好耐嘅，即係咪成個港元資產係唔值呢個價錢咯？係咪？你譬如話你同一個工作。係咪先？你有比較啊嘛？你譬如你香港咁，可能你要2-3萬請一個咁嘅工作咁崗位咁樣，咁中國咪又係 DeepSeek 嘅嗰個模式咯？係咪？佢一成你成本，佢做到你80嘅嘢咁樣，咁你老細點請啫？係咪？你老細你講下太子等啊嘛？係咪？係嘛？即係佢梗係知道呢啲咁嘅嘢啦，係咪？咁佢咪講嗱？佢其實佢係預早，你講得啱，佢講商界聲音就係我焗住要請專才嘅啫喎。係嘛？你咁嘅情況之下，係嘛？咁佢嗰句好衰噶嘛？佢話你用一個1小時生活圈概念，香港人工已經加咗40%啊嘛！呢句句子好涼薄，但係大家留意翻呢個零售人員外勞政策已經 relax 咗噶啦。零售人員係可以請外勞嘅，以前唔得㗎，而家係得㗎。係。咁但係你呢一句其實係即黑心得嚟，你又覺得真係吹佢唔脹嘅喎，係咯。所以而家香港有個好奇怪嘅好得意嘅情況，就係個 nominal 咧。即係用港紙計啲嘢咧，好似冇乜太大問題咁樣嘅，係嘛？因為你港紙某程度上都仲係代表美金啊，但係個 real 咧其實不斷咁萎縮緊嘅，係咪？你見到啲價格不斷咁跌緊嘅，人工又貴一啲啦，個經濟活動又減啦，事實上係啊，係咪？所有經濟活動都減，但係個面價啲嘢咧，其實就唔係跌好多。嗱，呢個咁大嘅差距咧，理論上終要收窄嘅，係咪？終要收窄嘅。咁一係咧就係你貶值嚇，一係咧。經濟會好翻 ，OK， 咁我唔知啦，咁可能咁要有正面嘅一面噶嘛，係咪先？咁我哋咧就唔係做預測嘅，係我哋係要避險嘅啫，我哋避險嘅啫，我哋要準備嘅啫，係咪？你經濟好我梗係開心啦。嗱，我講真嘅，你話香港經濟好我哋兩個係受惠者嚟㗎，係咪先？受惠㗎嘛，我哋唔係特別，我哋港元可以有收入㗎嘛，係啦，我哋唔係想經濟死啊嘛。咁但係如果萬一我哋係跟隨翻一個物理現象咁樣萎縮落去嘅話呢，我哋都要有所防備咯，係嘛？就係當個資產開始港元資產越嚟越唔值呢個價錢啦，我哋認為係嘛？甚至你自己本身又萎縮緊，你隔離嗰個大國又萎縮緊嘅時候，咁我哋點去面對咧呢樣嘢咁樣？嗱，呢個唔係淨係我哋諗啊，中國一早諗咗19幾年啦，中國都諗呢樣嘢㗎，中國咪把盡快納錢納外資咯。係嘛？納錢納外資啫嘛，咁你香港喺度，我咪納埋你咯，做一樣嘢㗎。最慘就係我哋係想納外資㗎，冇外資啫嘛而家。咁你咪俾人納咯，你納唔到，咪你咪俾人納咯，係咁啊！即係你係要揾替死鬼，你揾唔到，佢咪你做咯，就係咁啫嘛。呢個可以擺落去今日嘅 quote 就係你揾唔到替死鬼，今日個替死鬼就係你。係啊，咁啊，即係又唔使咁擔心住嘅。而家香港都仲係一個揾到錢嘅地方，咁但係你盡量揾外邊嘅錢咯，盡量揾外資咯，都仲有嘅都仲有嘅，即係加油努力咯，係聽多啲我哋節目咯，裝多啲我哋 course 咯，嚟緊我哋真係要 join 多啲 course 咧，因為我哋已經係 pap 緊啦。蕭生而家我可以幫佢宣傳埋先，未寫嘅嗰個嘅廣告，不過可以先講定咧。我哋今年會有3個會繼續做嘅嘢啦。沈旭暉教授會繼續做呢一個私人圖書館，即係佢嗰啲風花雪月嘢咧，係無懼經濟起跌咧，佢都會繼續風花雪月嘅。到我而家為止，我都係解釋唔到。Donald Trump 時代來臨啦，特朗普要加關稅啦，經濟會唔好啦。跟住你知唔知佢近排最雀躍嘅反應係咩咧？我租咗個辦公室，租多咗個辦公室喺台北度，諗住做私人圖書館，然後請大家多啲收藏，我可以俾錢買翻啲書咁樣。跟住我真係望住隔離，即係你知我喺隔離經濟組，即係呢堆咁樣咧，笑談中國啊 Yumi 啊 Jace 啊蕭生啊 Thomas 啊呢堆經濟組咧，係嗌晒救命咁樣講緊而家經濟有機會有幾差。蕭即係 Simon 嗰組咧，就直頭係風花雪月。咁咪勁咯！哇！呢個世界真係你個老細咁老定，係咪先？你即刻又定，你定有定心丸。哇！嗰啲老細都咁定啦。我哋公司好穩健啦。你明知唔知點解我哋嘅台叫堅離地啊？我明
明白晒。呢一啲真係堅離地啊，大佬！我每一次我都係好想笑，即係我老闆嘅離地心態咧係遠超常人嘅。所以好彩我都發覺我喺度入主咗1年幫打手咧，其實就幫大家建立咗個經濟組，都望到大家人間都係有苦難嘅。沈旭輝係依然在天上。OK， 好，咁啊，仲有咧？咁啊，呢個第一樣嘢啦。咁啊，第二嗰個咧就係做啲 think tank 嘅嘢，已經開始搞緊嘅啦，如火如荼。不過之後要大家幫手。但係嚟緊咧，我哋應該會有個 course 行先。我哋應該係阿蕭少蘇先生咧，會有一個全球有租收嘅。呢個蕭生，我以為蕭若元先生，我都咁震撼咁樣，原來唔係。係蕭少濤先生，係啊，就會有個即係全球有租收。因為我哋近排解決緊一個問題，我哋上2年已經有呢個 initiative 㗎啦。就係嗰陣時，我哋係特登，如果大家有留意到，我哋曾幾何時係諗住搞樓市節目嘅，全球樓市節目失敗咗嘅，係咩？個原因係啲乜嘢咧？係啊，唔係話個節目失敗，千祈唔好咁講。Kobe 做得好好嘅，OK， 係啦，失敗係背後個 ecology 失敗咗。因為咧，我哋發覺原來買樓一個需求係好 specific 嘅，坐北向南1房2房城市啊等等嗰啲，其實佢要求嗰一個你要 matching 到嗰個需求同個 supply 咧係好難嘅。咁所以我哋點樣解決呢一個問題咧？最後就阿蕭少濤先生提出咗個講法，試下房地產信託，去到最後大家都係想穩定收入。有 point， 非常之有 point。咁所以我哋嚟緊就係用房地產信託，即係話，我哋有陣時咧好衰嘅，去啲英國買樓有啲區咧，你唔知佢好唔好。咁而家佢發覺啦，蕭生嚟講唔好搞啲區啦，你真係你又隔山買牛又煩，你又唔知啲區好唔好，不如你試下房地產信託，解決咗即係成個嘅問題 ，control 晒所有 factor。英國係嗰個稅務問題咯，即係譬如話我哋講美股嘅咁樣，咁我其實即係我 risk 我唔係好熟，但係即係我都有掂少少，但係因為好值得大家去。即係用一個多個角度，即係你知香港人好多中意做業主噶嘛？阿蕭少濤先生，即係簡稱蕭生啦，大家知道。即係蕭生呢個course，但我覺得大家要 join，因為要對於信託有一個概念。我認為信託係一個好嘅地產投資代替品嚟嘅嚇。香港買樓呢個抹咗佢啦，唔係 not now 噶啦。OK， 信託第一個好處就係相對分散風險啲啦。第二就係佢多主題啊嘛。即係其實好多到你都唔信嘅嗱，即係 data centre 又可以做 risk 嘅。我自己而家有，即係我都有節目都有講，亦都唔係咩秘密嚟嘅。OK， 即係譬如 healthcare risk。OK，healthcare 喂嚟緊實要㗎啦，你年老化係咪先？咁多老人家係咪先？healthcare 又有啦，跟住然後最傳統嘅樓宇又有啦，就係酒店又有啦。日本有個酒店嘅 risk 都幾唔錯㗎嗱，即係。好多唔同嘅主題，哇！咁呢個我真係好期待啊！聽下等阿莊少少多個 course 嗱，大家熱切期待。所以我哋嚟緊保本保命啊！2025即係新年流流講埋呢個保本保命都唔係幾好喎？呢個保本保命 OK 喎？呢個係啊，祝大家我哋祝大家保本保命啊！真係要。其實今年真係要啊！祝大家保本保命。係啊，好係啊。有本有命先能夠到世界冠軍嚇，咁啊大家多謝支持嗱，咁我哋下集再見。多謝支持啦！最後都要介紹翻啦，我相信阿馮咧講咗叫佢家中咁耐咧，佢一定要夠講翻嘅。其實除咗呢個節目之外咧，大家聽埋呢一個財富 BB 班啊，都係非常之重要。哇！多謝馮同學啊！喂，我呢題外話咧，即係前幾日呢個高雄有個香港市集啊嘛。係啊，即係我覺得，即係自從做咗呢個節目之後咧，即係好多謝各位網友嘅支持啊！呢個相當之感動嘅，即係好多朋友仔都，有聽你節目啊咁樣，你同我話馮同學啊嘛，所有嘢都係佢講噶，所有都關佢事噶，我知道你聽馮同學噶嘛，多謝晒咁樣，OK， 所以咧，我好感謝呢個節目啊，多謝呢個各位網友嘅支持啊 ，OK， 咁啊繼續努力啦啊！好啦，咁啊，聽日星期一再翻到嚟或者2啊，就係呢一個繼續笑談中國經濟。好，拜拜。喂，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點等啊？世界末日啦！即刻加入我哋CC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星期1至5每日多一條片睇，甚至更多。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3個級別，細火5蚊，中火10蚊，大火20蚊。究竟有咩分別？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噶啦。即刻加入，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節目見啦，拜拜。講時事，論經濟，報道法庭新聞，小爆荒謬人士。星期1至5，香港時間1點鐘，一齊收看午間新聞評論 live。